Adam 小黑就要出發去世博啦，耶！世博我哋嚟咯，耶！世博。其實咧都唔係好需要擔心咧，究竟識唔識得去？只要你去到啲大站嘅話咧，佢就有好多唔同嘅 direction 咧，就話俾你聽咧，究竟咧係點響？因為咧就有好多呢個指向夢洲站嘅一個世博嘅位啦，話俾你聽啊，中央線究竟點去啦？係啦，咁其實咧就沿住呢個 direction 咧，咁樣去咧就 OK 噶。其實咧嚟到咧去到嗰個C 嗰個路線咧，去夢洲站咧，咁就有呢個專車去到呢個大阪世博嘅。好啦，經過一輪嘅千辛萬苦啦，終於都嚟到呢個咧世博嘅入口現場啦。呢度咧好明顯一個打卡位啦，因為咧佢係一個世博嘅 logo 喺後面啦。咁其實咧今日我諗雖然係星期一啦，假日閒日啦，但係都非常之多人嚟到世博嘅。好啦，咁我要直擊呢個世博啦。唉，好感動啊！我見到好多唔同嘅國旗喺度揮揚緊啦。咁其實咧，大阪世博咧係一個出眾唔同國家嘅交流啦，5年一次嘅。咁今次咧就係一個好好嘅主題啦，就係讓生命閃耀光輝的未來社會藍圖啦。係啦，咁其實咧呢個嘅主題咧係裏邊有好多唔同嘅未來嘅展現啦。咁睇下50年之後究竟你對食品啦、對機械人啦，同埋對個環境究竟係有乜嘢嘅唔同嘅轉變咧？咁今日咧就可以喺呢個裏面睇一睇啦。有經驗嚟同埋冇經驗嚟咧就係唔同啦。我見到咧有經驗嚟嘅人咧，全部都係擔住個凳仔啦，就有自己嘅凳仔咧就坐住嘅。而我哋呢啲冇經驗咧就慢慢企度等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就喺度等緊入去世博啦。由於呢個11點嘅關係咧，咁而家去咗另一個人群嗰度等啦。咁咧相信咧都要等一段時間，因為而家係9點鐘啫。咁佢距離要11點鐘入咧，我諗都仲有個零鐘嘅。咁就而家席地而坐啦。但係咧，正所謂咧，每一個旅行咧都會總有啲奇怪嘅特別嘢發生咗啦。咁咧本身咧今日咧係咪去世博嘅？但係咧我唔小心咧拎咗咧去呢個聽日嘅環球影城嘅電子入場券啊，好笑！咁好彩咧而家咧呢個係一個 digital 即係呢個電子嘅世界啦。咁樣咧就唔係好需要掃一個正本嘅，竟然咧無啦啦拎錯咗聽日環球世博嘅入場券，仲見到少少冰，好好笑咯。正所謂啊，禍不單行啊！咁今日咧都知道咧嗰個天氣情況唔係太好啦。咁咧而家咧係非常之大雨嘅，你見到咧係好多人咧都去緊啦。咁都頭先咧其實咧都可以咧坐喺個地下度咧等一等啦。咁感覺上咧冇咁辛苦嘅。但係而家咧就唔得啦，而家咧係超級大雨啦，咁就去啦。但係咧我諗都有啲難啦。咁其實咧而家咧大約先係10點，咁佢哋咧我哋咧可以咧11點入場咧，哇好，hold 住咗我，順便乜先？係啦，咁其實咧都非常之係要趕快啦，同埋咧就希望咧可以快啲咧就入到去呢個現場嘅。咁而家咧好似呢個軍備競賽咁咧，勁多人喺度行緊啦。咁我都要咧行快幾步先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可能咧萬一爭咗幾步咧就爭咗好遠咯。因為咧今日咧我諗都係會持續落雨噶咯，咁所以都希望快啲可以入到去咯。好多人啦！本身已經夠多人嘅，已經仲要落緊雨咧，係簡直就係咧超級多人啦而家。好咧，經歷過呢2個鐘頭等待咧，終於都去到最後一步啦，就係咧而家人面識別入場啦，好鬼攰啊！其實咧佢個安檢都幾多嘢嘅，佢咧錢啊、手提電話啊、key 啊、所有嘢都要擺出嚟嘅，咁啊俾佢一個安全檢查會好啲咯。去到最後嘅安全檢查啦，好攰啊 baby！ 咁但係唔緊要啦，應該可以裏邊有好多得意嘅嘢可以去做嘅。好啦，去世博啦，入去世博啦，耶！辛萬苦咧，我終於都入到嚟世博門口啦。咁其實咧比我想象中好啦，因為咧11點鐘就可以入場啦。咁其實咧我而家10點50分度咧都已經入咗嚟啦。咁其實咧世博咧真係超級大，我哋俾個 view 先，超級無敵大啊，冇錯啊！咁其實咧有好多地方都可以去睇啦。
咁但係咧，其實咧，我最主要睇下咧嗰個，我買咗個地圖先，咁睇下個地圖 O 唔 OK？好啦，入到嚟世博咧，第一件事咧就要去身後呢個地方咧，就係買呢個地圖嘅。咁咧其實呢個地圖都幾抵嘅，200 yen 啫，即係大約係11蚊港紙度咯。咁其實咧如果你係中意 digital 咧，就 digital 都可以 download 嘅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咧我個人我覺得有啲紀念價值啦。咁咧就有個派陪住我一齊睇呢個日落啦，唔係即係呢個世博裏邊啦。咁所以咧就買呢個世博嘅地圖咧係就 very good 嘅。好啦，入到嚟園區咧，當然要同呢個吉祥物啦、阿派咧合照下啦，所以咧係勁多人咧係圍住阿派咧影相嘅。哎呀，派好可愛啊 ！Hi 派 ，I love you。入到咧呢個咧木建築裏邊咧，真係非常之靚，簡直咧係超級打卡位。尤其是咧見到呢個長長嘅走廊裏邊咧，係一望無際嘅，大家可以睇下。哇，好靚呢個木建築！唉，睇到呢個建築咧，其實咧入到嚟呢個展館咧，世博已經夠咯。咁咧過咗呢個木建築之後咧，第一個咧就會見到愛爾蘭呢個展館啦。哇，好靚啊！成個木建築一條一條咁樣咧，佢全部都係一啲竹嚟㗎。咁係一個竹嘅結構咧，好靚啊！呢個。其實咧，佢哋連坐嘅位置都好得意嘅，佢一啲咧竹嚟嘅，全部都用竹啦，同埋咧一啲紮起嘅香港，我覺得咧感覺上咧係有啲似係香港嘅感覺啊，因為香港好多竹棚咧都係用呢個咁嘅木建築嚟結構噶嘛，好得意啊，成個好靚哦。另外一個咧就係馬來西亞嘅展館啦，好靚啊，呢個好得意啊，係一個全部都係一個竹嚟結構啦，同埋咧係好不規則啦。咁其實咧好多我諗一啲建築師咧都好中意呢啲咁嘅結構睇到啦已經。好啦，頭先咧啱啱咧係咪去咗嗰個木結構度睇到好靚嘅？咁其實咧佢個特別之處咧係可以上去嘅。咁而家咧就上去一下咧，睇下佢係究竟幾靚咧個 view。可以喺呢個咧高空嘅情況之下咧，就會見到成個大阪世博嘅原貌嘅。睇一睇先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就搭一個咧好長嘅電梯啦。我諗咧都有4-5層樓咁高嘅電梯，就上到去咧就睇下成個景色嘅。哇，好靚啊，好似〜係啦，而家慢慢喺度爬升當中啦，你睇下嘅。係啦，而家咧我就喺度慢慢爬升當中啦，就爬緊上去呢個，我諗係世博嘅最高位㗎啦，咁就可以一覽無遺咧，就睇晒成個世博嘅情況係點樣嘅。咁呢個都好值得去睇咯，因為都太大咯，我都想去睇一睇咧呢個高位咧，係啦，喺呢個高位度咧可以咧環顧一下咧，究竟咧呢個世博邊一忽搭邊一忽啦，好靚啊！呢個世博真係〜係喎，原來我啱啱先知道咧，呢個咧係環繞成個世博咧一周嘅一個人工可以行嘅草地嚟㗎。咁其實咧，你可以喺呢度咧一直行到咧成個世博咧嘅成個外圈睇一次嘅。咁我諗咧齋行呢個圈咧都可能要成個幾兩個鐘啦。好啦，沿路一直行咧就會見到韓國館啦。咁啱啱就經過馬來西亞館，而家去到韓國館嘅。咁我一直行啦，其實都幾多嘢行。眼前所見咧就係泰國館啦，佢好特別咧，就好似一個中式嘅一個屋頂啦，加上咧就係有唔同嘅我諗係一啲木嘅類似瓦片嘅設計啦。咁同埋咧泰國咧好中意啲尖尖嘅形式嘅屋啦，其實你見到好多廟咧都係有咁嘅形式嘅。仲有就係咧，你會見到啲好得意嘅木大象啦，喺度咧招呼你嘅。哎呀，好得意啊！呢個泰國館都好靚。哇！呢個觀景台好靚啊！我哋仲可以咧沿住呢個山坡咧走上去啦。咁佢咧就睇下咧呢個好靚嘅景色嘅。而家咧即刻出發睇下先。哇！而家我斜緊上去，行緊上去，慢慢斜緊上去，應該呢個好靚嘅 view 等緊我哋咯。哇！其實咧望眼過去咧，成個 view 都好靚啦已經。哦，好，我哋睇下個 view 先。哇！好靚啊！雖然咧今日天公不造美啦，有啲黑積雲啦，但係咧其實咧喺呢個山丘上面咧係完全俯瞰晒咧成個世博咧嘅浩瀚，好大，佢真係一個好
好大好大，好似無邊際咁大嘅一個地方，好大好大，好靚好靚，淨係有呢個 view 都已經夠咯。嗱，我相信咧，我已經咧去到咧呢個世博嘅最高點啦。咁咧，其實咧，世博頭先咧就上咗個山丘啦，另一邊咧就係世博裏邊，而家咧就係世博嘅外圍，好靚。其實你會見到咧，一個新嘅建築啦，同埋咧就係咧，你會完全咧就見到裏邊係啦。我哋睇一睇，完全咧見到成個世博啦，佢嗰個情況啦。哇！呢個世博真係好大，超級大，啊，好靚啊！呢個世博。沿住呢個電梯咧，就落翻去樓下啦。咁就睇一睇其他嘅展館啦。因為其實咧都喺個上面咧都差唔多成個鐘啦。咁其實咧上面真係非常之靚嘅。如果大家咧有機會嚟到世博嘅話咧，一定要去上面嗰個空中花園走一走啦。咁就俯瞰咗成個園區世博園區每一個環境，不論係外面啦同埋裏邊啦，都係一個好靚好靚嘅，係非常值得推薦。雖然咧今日咧就有天公不造美啦，而家你見到落緊雨啦，係咪先？但係咧其實咧都就算落雨有落雨嘅美，好值得嘅。咁所以其實咧都可以，大家仲有半個嘅時間，如果可以嚟到嘅話咧，就記住一定要嚟呢個大阪世博。